A one-car route 610 train to Dunmun Ferry Pier will arrive at platform 2 in 5 minutes. 大家好，又係我 Peter 仔，今日我要去安定，自己一個，冇大人，嗰個又唔係，嗰個又唔係，全部其他嗰啲都唔係，同埋我坐喺呢度，因為全部座位塞咗。對唔住，我今日有啲病，就係啦。615往屯門碼頭嘅一卡列車會將於5分鐘後到達2號月台。A one-car route 615 train to Dunmun Ferry Pier will arrive at platform 2 in 5 minutes. 就而家係鳴琴，對唔住，我揸得唔好，對唔住。琴日先錄咗一個 Roblox 嘅樣，你唔好話對唔住，我仲係一個小朋友，我唔識佢，唔知道我一搞咗靜音，原來個遊戲都會靜音啦，真係。不過驚其他人一講嘢哇，叫我哇就搞到我乜嘢哇，你明啦。就而家等車，啱啱先寫咗8分鐘。對唔住。路線615往元朗嘅一卡列車即將駛入1號月台，乘客請勿超越黃線，上車時請小心月台邊嘅空隙。呢個車 OK， 影佢得唔得？唔知。好似過緊嚟，我唔知。過緊嚟，架車號係1098。而家要等車，我個皮膚好痛。幾時有車？我先睇下要幾多分鐘？對唔住，唔該姐姐。而家爭3分鐘，同埋呢個影片都過咗3分鐘。好攰。最主要關於搞 YouTube 片就因為我唔想要搞到我個 YouTube 要擺號碼，就我 cut 到等到有列車過嚟，就等中間見。我講笑。咦？我有機會聽。我講笑。我先等車先。好，先等車。得閒下個月台就睇啲運動。路線505往3車即將駛入2號
小心月台邊嘅空隙。At two-car route 505, train to Samshing is arriving at platform 2. Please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. 505 to Samshing，請小心車門。Please mind the door。請緊握扶手。就3秒嚟到。三程對唔住啊嘛，就冇一個就我一閂咗門啦，會得拍一聲就我會開翻我個影片。就我而家去明琴就拍片。而家我到安定，我返我個屋企。我到屋企樓下就下次又見，拜拜。